好，EV 游记时间，咁啊，EV 咧呢一个 weekend 咧就入咗去锦田一转，就买一啲自己中意嘅退役巴士零件啦。咁啊，所以咧都趁呢个节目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咁啊，今日搭嘅咧系 ATSE， 咁啊而家64K 咧大部分都转咗做 E6M 噶啦。咁啊，但系 EV 就好彩就搭中 ATSE 啦。咁啊，巴士公司啦，近年嚟咧，亦都將呢啲郊區路線嘅車咧，就裝翻啲樹擋上去啊，因為附近啲樹咧比較難有人去修剪啦，咁樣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條片啦，咁就係64K 最出名嘅一段路線啦，就係由梧桐寨去到凌雲寺嘅一段路啊，咁啊。EV 以前細個搭 64K 咧，就最唔中意停呢個站啊？點解呢？因為啲車咧基本上就唔可以一次過印油上呢條大斜路咧，所以就行得好辛苦嘅。但係而家轉咗 ATSE 或者 E6M 之後咧，咁基本上咧都已經可以滿足到呢一條路線噶啦。咁啊，趁上車呢一段路啦，咁啊，不如同大家高呼下有咩經典車型曾經征戰過呢條線啦。咁包括咗途中嘅 M 仔啦，就係當年嘅大帽山英雄退役。退咗落嚟之後，咁就可以上翻呢條路嗰度發揮佢哋嘅所長啦。然之後就踏入咗空調巴士嘅年代啦。咁啊，30嘅 MK117J 啦，咁啊，亦都可以喺呢條路線上面兼任到佢嘅後命嘅。跟住之後咧，由於 M 仔退役啦，咁啊，亦都引進咗呢個 ADS， 咁啊，亦都成為咗90年代啊冷氣巴士裏面征戰呢一條路線嘅主力啊，咁啊，但係始終呢一款車咧得18年車齡嘅使用啦，之後要揾接班人嘅關係咧就變咗做 Dennis Trident 嘅 10.6 米，亦都即係 ATS 啦。咁啊，曾經九巴咧好倚重呢一款巴士行呢條線，咁最尾亦都發覺無可替代。點解會咁講呢？咁啊，因為之後呢一款車曾經賴過嘢嘛，就係 Wolf 出嘅同款競爭者叫 ASV， 但係發覺去到最尾咧。好易水滾啊！咁同埋部車嘅扭力亦都唔大，所以最尾亦都要交翻個地位俾 ATS 繼續征戰呢條斜路啦。直至到 ATS 退役咗之後，咁就要交俾而家我呢次搭嘅 ATSE 啦。咁同埋新貴亦都喺巴士撚節目裏面同大家講過好多次嘅途中呢款 E6M 啦。咁亦都係首次有11.3米嘅巴士咧係獲准喺呢一條路線裏面行駛嘅。咁當然啦，每一次行駛嘅呢啲車咧都要拎禁區紙先。才可以行到嘅咁样，咁啊睇翻条片啦，咁啊好快咧就嚟到加道里农场嘅，咁通常嚟到加道里农场咧都会喺假日嘅时候咧都会停站噶啦，咁停站嘅时间咧，你预咗部车咧都会非常之多人涌入嚟。咁啊，始終而家疫情期間啦，咁大家亦都要親親大自然啦。另一個咧，好想介紹呢一條路嘅位置咧，就係呢一個位啦。大家可以見到非常之似過山車嘅，因為呢一個坳位一上到嚟，你係見唔到下邊條路之餘咧，你嘅耳膜咧其實係會感受到嗰個氣壓嘅轉動啊。咁所以嚟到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咧，其實就算你瞓著咗都好啦，如果你唔係太難瞓嘅話咧，基本上你都可以感受到你嚟到邊一個位置噶啦。咁然之後去到呢一個位咧，就一定係需要低波行車，慢慢咁線落去，因為其實大家可以見到啦，係雙白線之餘，其實對面如果有啲重型嘅車係經過呢一度嘅話咧，其實係相當之狹窄嘅。咁啊，好彩啦！今次我搭嘅呢部 ATSE 咧，就大概得9.几米啦。咁啊，非常之輕巧，咁啊，兩軸驅動，咁啊，非常之容易咧，就可以扭過呢一個彎。但係大家都要留意對面嘅行車線啦，即將就會嚟到一個畫面啦。冇錯，你會見到好多踩單車嘅人咧，係唔會理嗰個所謂嘅交通安全咧，係就咁喺呢度 S 型行上嚟嘅，所以就會導致咗好多擠塞嘅情況咧，就會出現啦。咁啊，途中啦，我哋亦都會經歷過一啲譬如入中大研究所嘅路啊，又或者香港直升機公司嘅一啲道路咁樣。咁但係呢條路咧，我都覺得係全香港非常之險要嘅道路之一啊。咁你可以見到啦，呢一條路嗰個所謂嘅行車速度啦，一定要放慢，甚至乎九巴咧喺加道里農場對面同埋我哋而家見到嘅呢一個位置，亦都即係凌雲寺呢個位置咧。是擺了一個指定的巴士站，無論有沒有上落客都好，這個站是一定要停車的，來到確保那部車的安全的。當然現在的制動系統就比起當年的巴士好很多，但是也曾經有巴士司機因為沒有遵從指示被人捉到的話，是要被人調離這一條線那裡駕駛的樣。所以這個位置也是 64K 這一條路線非常非常之特別的一個地方來的。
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部车咧就会一直一直咁咧就会转过去呢一个锦田嘅方向啦，就会沿住锦上路啊。咁沿住锦上路咧就会去边度咧？就会去锦上路站嘅方向嘅。咁条片亦都会慢慢带大家去到啦。咁啊，你可以見到嗱，即將咧，我哋就會飛走一大段路，因為嗰一大段路咧，其實就冇咩值得拍。同埋途中大家如果係坐左手邊嘅話，可以留意其中嘅車場啦，你會揾到一部 MCW 嘅11米嘅，咁啊，非常非常之值得去睇一睇，因為嗰部車咧都應該係全香港僅二嘅兩部 MCW 驅殼啦。咁啊，嗰部就而家俾人變咗做貨倉啦。咁説時遲那時快啦，嚟到錦上路嘅呢個十字路口咧，就要準備落車啦。咁我哋落車嘅位置咧，就會喺沙田坑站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沙田坑站落咗車之後咧，咁啊，即將咧，我哋咧就會向呢一個錦上路方向咧，就要再行多一段路嘅。咁你大家可以如地圖見到啦，咁 B 字咧就係咁沙田坑站啦，沿住呢條路跟住個箭嘴去到咧，就會去到一個叫 Humate 嘅市集，咁就去到我哋今次嘅目標地就係賣退役巴士零件嘅賣 bus shop 啦。咁但係你見到途中有個 S 啦，咁個 S 係咩嚟呢？大家去到 S 嘅位置，記住留意有意外驚喜俾大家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巴士嘅話，有幾部好嘢擺咗喺度，咁所以大家都真係要留意啦。咁去到賣 bus shop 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可以見到都幾多 product 賣，例如係等嘅拎蓋啦，咁你亦都見到有訂製嘅鎖匙扣、訂製嘅膠牌啦，咁亦都有杯墊啦，咁所有退役嘅零件都喺曬度，例如啲滿座牌啊、車燈啊、報站機啊、雨珠子啊、防盜鏡啊都有。咁當然啦，我買過嘅依啲嘅銀包啊、巴士模型啊、筆記簿啊依啲都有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對於保育香港巴士嚟講咧，呢一啲資金咧其實係好值得俾嘅，因為整一部巴士或者保留一部巴士，其實佢所花費嘅資金係非常非常之高。咁但係非常之可惜啦，咁啊真係可惜嘅一樣嘢就係嗰張巴士凳咧已經訂曬啦。咁所以咧嚟緊大家想買巴士凳嘅話咧，可能都要 follow 翻買 bus stop 同埋精靈巴士工作室啦。咁另外咧去到錦上路，咁你可以行去錦上路隔離有個跳蚤嘅市場嘅。跳蚤市場你行去中間嘅部分咧，你會發覺有一間鋪頭超犀利，裏面連報站機啊、軚盤啊、水牌啊、巴士站牌啊、電牌啊、波棍啊等等都得埋，但系个价钱咧，个人就觉得偏贵啦，都要八百声起跳啊！咁所以呢一个大家就真系要深思熟虑啦。咁EV 喺嗰度行咗大概一粒钟之后咧，就去翻元朗咧，就搭翻64号 K 翻屋企啦。而今次嘅选材咧系 E6M 嘅，咁至于EV 搭 E6M 嘅情况系点咧？咁就下一集咧就同大家喺嗰、那个。巴士系列里面同大家娓娓道来佢搭64号 K 嘅感受啦，好冇？咁今集嘅E游记就到此为止啦，咁多谢大家收睇，拜拜。